家好，而家係夜晚啦。我今日咧嘅買咗個糖好似係提子嚟嘅，就係呢個 sour pot，真係好酸嘅。睇佢咁嘅，一係裏邊咧係紫色嘅，睇下個成書背面，就呢一面，就嗰一面，就下邊呢一面。好啦，我哋係跟住開就咁啦。之後咧，你要咁樣開落嚟就識，然後好酸啊！好咳。咩提子嚟嘅？睇得透。係咁樣嘅，你就食咧，就食呢個，食高啦，就咁啦，呢個就可以咁噶啦。呢度開唔到嘅，知點樣開咧？可以拍到，喺度就可以啦。其實呢個嘢係呢個牙刷嚟嘅，睇下裏邊有個尾個珠嚟。其實呢個牙刷，但係唔係好似，因為我俾人哋呃咗，佢話呢個牙刷糖嚟。睇幾酸幾好食，係咁樣嘅。舉中指唔係舉中指。佢牙好樣衰。我上網咗條地租住，你食完黐粒粒就會。所以食呢個咧要洗手，我都係攞濕紙巾抹到擺喺個邊度，一陣間面。我好中意食啲酸嘢㗎。今日買個 sour pot， 我係咁樣食嘅。就咁㗎啦，或者可以咁樣咁樣食都可以嘅。可以執翻啲嘢啊！